正常係咁嘅。咁但係我相信佢哋對 M 哥好熱愛，所以琴日比完賽，今日繼續比賽都係冇問題。好，咁兩位都繼續加油啦！好，第二個希朗發球，睇下希朗呢一個嘅表現又係點咯喎？好，下旋開波，好咁呢個正手嘅抽擊唔能夠成功啦，咁就俾阿易培咧就防守到，呢啲係冇嘅。好，轉發球，好嘛，睇下易培呢一局咧會唔會仍然係咧先佔優勢啦？好，3-0。面對咁強嘅進攻對手咧，其實防守呢個都要做得好足先得喎。係啊，同埋有時我會如果因為我哋平時都會對啲好強，即係進攻強嘅對手啦。咁有時你喺防守上面真係有時要捉下退路啊，或者係有時真係同埋我啱啱都係啦，因為我講咗我係一個比較進攻型嘅選手，咁所以我同佢打嘅時候，我都係會揾方法。即係盡量去進攻佢。係，即係防守之餘咧，又要呢個進攻，都係好睇選手當刻嘅自己嘅策略係點樣。哇！呢一個下旋戳翻上嚟咧，非常犀利。好咁啊！呢一個咧見到希朗咧就表現咧比上一局好少少啊。好咁啊！睇下呢一個希朗能唔能夠咧逆轉呢一局啦！哇！追到啦5-6，俾啲掌聲先啦！呢一局都係好緊張啊！咁就係甲組嘅冠軍戰嚟啊！哇！真係少啲集中力咧都防守唔到啊！好咁啊！睇下呢一局又係點啦？哎呀，冧網就出咗界㗎。哇！好有信心啊！真係一球咁樣拉個直線抽擊，要防守上嚟咧都唔係咁容易啊！大家都可以幫兩位嘅建議都繼續打打氣啊！雙雙佢嘅側身係佢得分嘅主要手段之一，同埋佢嗰下進攻係好有速度。哇！呢個打嘅時候係特別有自信。係。同埋見到佢眼神咧係好專注啦，仍然係即係個腳嘅步伐都係好輕鬆，即係感覺上咧都係輕鬆去應付呢一場賽事，同埋好有信心。因為我哋有時都係會咁樣，因為琴日佢又打完比賽，咁其實喺比賽上面佢有一個即係嗰個感覺仲喺度。係，哇！我哋叫佢嗰套氣上嚟啦，所以連續作戰嘅情況下，有時會即係有時會有好多即係。超水準係，同埋個心好有信心之餘，同埋好紅啊個心。好，恭喜晒！咁我哋睇下呢一局嘅結果係點啦？呢一局咧咁就係黃易培啦，就贏咗第二局，就11-7勝出第二局。咁啊，我哋就係2-0勝出咗呢一局㗎。好，咁我哋即刻去後邊嗰台叫旁述嗰個人。好。